喂，而家影緊㗎咯你係唔想試佢一試啊？因為你係咪覺得冇禮啊？係喎。你係幫我招翻做嗰呢個人咯。因為佢切緊我再切緊大。哇，咁快？整個近鏡啦。係切。我切。我跌咗粒嘢出嚟喂！你切咗粒磨底嘅嘢喎。切到跌咗粒嘢。哇！係咁。哇！哇！小明逃走咗喎，條友。小明逃走咗。佢真係唔想上去。係啊，即係嗰兩個。係啊，即係啦。係咯，你有留意到人哋呢啲嘢㗎？佢哋兩個場位都唔同㗎啦。錄埋添呢啲對話啦。每個人咧。其實係慶祝咧，慶祝我冇影佢。哇！小明出嚟喎。或者行埋去係。第一獨立影嘅小明啊，而家。影咗前出嚟。哇！小明終於入鏡。嗰度都有嘅啫。順便影下我哋嘅工作環境啦。將個一字變100喎，而家我哋呢嚿跌出嚟喎，啲山火喎。輕輕啦。1週年紀念。真係擺上網啊！唔知啊，錄咗先啦。如果網上面見到，記住買啊！呢本啊。呢個就係笑價價啦。呢個笑價㗎。呢個就係和仔啦。呢個就係陳 Sir 啦。記住買殺到喎。幾新鮮。哇！呢個就係阿和仔嘅忠實讀者送嚟嘅蛋糕。係讀者送嚟㗎。冇錯。嚇唔係印刷廠啊？有證明。唔係我哋冇做過任何嘢㗎。唔係我哋好多謝呢個讀者咯。哦，咁真係要放上網喎，有個讀者喎。好啦。哇，勁喎呢個讀者。